嚟開 First Partner Illustration Collection Series 1。Pokemon Trading Card Game，哇，好靚啊！裡面有咩呢 ？In this box 有呢個呢 Promo Card 3張 ，Sticker Street 一張，跟住同埋2包 Butters Pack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呢個 Series 1都係慶祝 Pokemon 30 Year Anniversary， 即係30週年慶典。好 ，Let's go。點開呢？今次係裡面開，今次都係外面開。外面開返去裡面，應該係唔係喎，喺裡面開咁點知？係啦，裡面開。好。首先係張貼紙，哇，勁靚啊！張貼紙最想要就係初代嘅 Pokemon 御三家小火龍、奇種子、車厘龜，希望會中啦。好，擺開呢邊先。好，拆咗個盒先。今次開呢個係美版嘅30週年。呢個就係 Pokemon Trading Card Game 嘅 Season 1 Additional Game Card 嘅 Promo Card。跟住仲有2包 Butter 嘅，2包 Butter 喺度。事不宜遲，首先就開咗2包 Butter 先啦。好，開盧卡利歐。好一樣，又係有張意見卡。好 ，Basic Energy。哇！好大陣印刷味。有張反閃嘅拳頭仔，仲有張反閃嘅 Pokemon Center Lady。咦，好嘢咯，嚟咯 ！Pokemon 係咪咩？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甩入條邊先啦，甩條邊。哦，係咩呢？哦，代獸 Mega 代獸，哇，好靚啊！張 EX 代獸，
Mega EX 嘅代收，哇，好鬼靚啊！對 Mega EX 嘅代收，入卡套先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對 Mega EX 嘅代收㗎，係，正，勁靚，好擺喺度先，沾下啲黃氣。到第二包係拳頭套，希望一包都有好嘢。Last Pet Magic，唔通現卡，嘿，今次係電能啊！華家狗，蝙蝠，Hunter，鬼絲兔，有張反閃喎。Ludicolo，哦，有一張反閃喎。呢個，誒，有啲嘢喎，有條邊喎，好閃喎，係咩咧？哎呀，好難開啊！誒，我開先，後面嗰啲，係咩咧？又係 EX 喎，Mega Evolution EX 喎，係咩咧？好緊張，係唔噴火龍咩？捽下屬性先，哎呀，係葉喎，唔通係奇種子？唔係啊，哎呀，係甲蟲啊！哇，甲蟲都好靚啊！入卡套先，哇，好靚喎，好閃，好，之後冇啦。到今日壓軸出場嘅promotion卡，希望會中御三家啦，初代小火龍奇種子赤力龜，好，另開張 promo 卡先，唔係另開張問卷調查卡嚟咯，1、2、3，哎呀，木梟啊，唔中啊！木梟都好鬼靚，有 Pokemon 比卡超 logo 30週年標誌，木梟呢隻小火獅，同埋呢隻水豚我都唔係好熟。Popino，好靚啊都，呢3張御三家都好靚。
木木梟，木木梟，咩火焰炮仔？呢艇都唔錯，唔錯唔錯。呢3張月3加都靚。哎呀，入卡套先。好靚，好，今日嘅結果喺晒度啦。好，今集係咁多啦，再見大家。